到嚟外景拍攝咧，要爭取時間，因為個太陽已經落山啊。咁我希望咧喺呢段落山片之前咧，可以講得晒我今次所講嘅題材啊。嗱，當我哋個身體咧血液運得好，可以識得循環咁樣走嘅話咧，咁我哋嘅身體自然就會好好多。嗱，現今社會咧，啲富貴病咧真係好似越嚟越多啊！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咧？好多人啲腳咧而家會好似黑掹掹。啲皮膚好似黑掹掹咁樣，但係其實又唔係啲皮膚少，其實係裏邊佢啲血氣行得唔好咧，就積聚咗啲淤血喺度。喺呢啲皮膚咧開始變黑之前咧，其實有個先兆啊。咁如果大家有留意自己嘅身體變化嘅話咧，通常呢啲情況出現之前咧，隻腳都會有靜脈曲張嘅表現出現到出嚟。嗱，咁靜脈曲張又點樣嚟嘅咧？都係血氣行得唔好啦，或者係可以叫做血結啦，血嘅含氧量唔夠。咁當時咧，我就叫佢媽咪入去個蒸房裏邊咧，就試下嗰個身體，睇下出嚟嘅效果點樣啦。咁其實佢當初有啲驚，因為佢話佢媽咪嗰個血壓唔係好穩定啊。如果焗呢啲咁嘅桑拿咧，會唔會影響個身體？咁我就話咁個溫度較低啲啦，就試下。咁佢入咗去個蒸房啊，大概20分鐘到啦，咁啊出翻嚟，咁個靜脈曲張嗰個效果咧就好明顯咁樣消失咗80%。嗱，呢個咁簡單個實踐咧，就已經可以好肯定咁樣就話，如果人嘅血氣運行得好嘅話咧，靜脈曲張其實係好容易搞掂嘅。但係呢一位婆婆佢嘅靜脈曲張咧，雖然係20分鐘之後就可以將佢撫平翻80%，但係歸根究底都係要知道佢源頭點解會有靜脈曲張，就係因為個血結啦，同埋佢裏邊嘅血含氧量唔夠。咁由此可見咧，我哋保持翻我哋嘅血嗰個活動量夠嘅話咧，其實真係可以有好多小毛病啊、富貴病啊，都可以係及早咁樣將佢治癒嘅。嗱，咁當然呢位婆婆咁雖然做20分鐘之後個靜脈曲張就撫平咗80%啦，咁但係其實之後佢都會再復發翻，因為始終人體佢身體裏邊嗰副機能咧，始終係比較弱啊。咁啦，如果你叫佢日日咁樣走去焗翻20分鐘嘅話，我就唔知佢有冇咁樣恒心啦。嗱，有啲朋友咧就會千方百計咧睇下點樣可以將自己嗰啲靜脈曲張嗰啲血咧，將佢放咗出嚟咁啊！呢啲我就唔敢講咁多啦，因為始終唔係自己嘅本行啊，唔敢講啊，亦都唔敢俾太多評論有關咁樣嘅動作咯。我反而咧會建議啲朋友咧用翻一啲民間嘅普遍嘅方法，例如自己泡下腳啊，按下摩啊，自己同自己按下摩咁樣會好啲嘅。皮膚下邊隻腳部皮膚下邊發黑嘅話啦，咁其實都係一個糖尿病嘅先兆嚟。咁糖尿病又係啲咩引起啊？個腎有啲問題咯，開始有啲毛病咁走出嚟。咁我哋盡量就要喺有毛病之前咧，就將佢盡快搞掂咗佢先啦，就唔好等到出晒事啊之後啊，先至有得你亡羊補牢。有啲朋友都會問嘅，咁食保健品可唔可以幫助到自己嘅糖尿病咧？咁其實咧，嗱，我唔敢講話可以醫啦，咁但係就一定會有幫助咯。嗱，好簡單一個原理嘅啫。譬如我哋當冇乜事，唔知道自己有冇事嘅時候咧，你咪當食保健品係一個保健嘅份量啦。咁啊，簡單咁啊，好輕便咁樣食咗佢就算。咁但係當我哋知道真係有問題嘅時候，嗰個份量咧就不妨可以多翻2至3倍，因為始終都係食物嚟噶嘛，唔使擔心話有啲咩副作用嘅。嗱，喺我面前呢一支細支嘅綠色嘅飲品，咁其實係咩咧？咁其實佢就係一個東格亞利嘅酵素嚟嘅。咁呢一支酵素咧，曾經有個好好嘅例子就係有一個阿伯咧，咁佢都幾十歲啦，便秘咗幾十年，咁就係呢一支東格亞利咧，同佢搞掂翻呢一啲血氣，跟住去廁所就日都有得去啦，咁佢梗係好開心啦。不過呢個阿伯咧就有啲曳咯，搞掂咗個腎之後，就將佢搞震。嗱，我要強調咧，呢一支東格亞利咧，佢唔係幫男士嗰個性能力，我哋只不過係強翻個腎嘅。咁有啲人就會問啦，有啲朋友會問啦，咁其實呢支東格亞利佢係咪淨係得男人啱嘅咧？女人啱唔啱？其實唔係，因為我哋男人女人都有腎噶嘛。咁啊，當然糖尿病男人女人都會發生噶啦。所以呢支東格亞利咧係男人女人、男士女士都啱用嘅。嗱，喺我身邊咧，除咗一支細支嘅東格亞利之外咧，仲有一款係馬來西亞嘅黑咖啡。點解我會將個黑咖啡拎埋出嚟講呢？嗱，其實咖啡咧，除咗有提神作用之外咧，佢都有強腎嘅作用啊。咁但係如果飲咖啡嘅話咧，最好就係飲黑咖啡咯。因為如果你落咗奶嘅話，可能個熱量就比較高啲，有啲人未必可以將佢消耗得快。咁啊，糖分都係熱量比較高啲嘅。咁如果係想個腎比較好啲嘅話咧，就飲黑咖啡就會好啲。嗱，大家可以睇到我呢段片咧，好似由天光拍到天黑咁樣啊。不過好彩個景都仲攞得到，都拍得到出嚟嘅。咁啊，希望今次講糖尿啊，同埋講皮膚發黑嘅問題，就可以解答到一啲朋友嘅疑難啦。咁啊，如果有需要嘅話，就可以聯絡我哋啦。